大家好，我係 Hugo 啊，今日同大家開箱實試咧，就係我身邊嘅呢兩部嘅新機咧，講緊就係 Cambridge Audio 嘅 EX 系列啊。當中我包括一個前級解碼功能嘅串流機，同埋一部合併式嘅擴音機嘅。其實呢個 EX 系列嘅最大特色咧，就係佢係旗艦 Edge 系列嘅細佬。特別咧推介俾而家當下用緊呢個 CX 系列咧，又想升級自己嘅系統聽好啲嘅啲玩家嘅。至於呢個系列係咩路線咧，今日同大家睇下啦。入正題前提，大家記得 comment、like、share 我哋段片啦。我哋一齊嚟睇下依部EXN18嘅解碼功能嘅串流播放機先啦。佢支援呢個 high-res 嘅 audio 啦，支援 MQA、Spotify 啦，跟住其次就支援埋呢個 Tidal 啦，同埋都幾緊要嘅就係 Room Ready 嘅。大致上其實個 feature 就係呢啲啦。而家一齊嚟開箱睇下啦。開箱咧見到個說明書同埋佢個 control bus 嘅先啦。跟住咧係佢個主機啦。望落都幾型幾靚仔。轉頭同大家介紹。箱裏面仲有兩款唔同頭電源線嘅，跟住落嚟，不如睇下下邊咧呢部 EXA18嘅擴音機先。外盒嗰度咧個 logo你見到佢支援呢個 high-res audio 啦，跟住喺藍牙方面咧佢就支援呢個 aptX-HD 嘅格式嘅，跟住仲有支援埋呢個 Roon 添。箱裏邊咧有個配件盒啦，裏邊咧有說明書啦，跟住之後仲有電池同埋佢個 control bus 嗰條線嘅。另外咧仲有一個遙控器啦，仲有兩款嘅電源線嘅。呢部咧就係 EXA18嘅真身啦。睇翻個外觀咧，其實都係 match 翻呢個 EXN18嗰個造型咧。佢兩部機其實一套西裝都幾 match 嘅。睇翻其實佢個重量啦，其實都有翻咁上下重嘅。一陣間轉頭咧，同大家一齊去睇下成部機嘅感覺係如何啦。箱裏面冇其他嘢，而家先同大家詳細睇下呢兩部機先。小失頭先開箱咁粗重嘢我搞掂咗啦，跟住落嚟外觀咁就交俾你啊。而家咧喺我哋面前咧就係 EXN18一部有前級功能嘅一個串流播放器喎，都係一個銀色嘅設計啦。Power 掣咧就會喺呢個左手邊嘅，另外咧中間就會有一個嘅1280x720，都算係一個幾高解像度嘅一個面板嚟嘅。而左右兩邊咧就會有幾粒唔同嘅掣啦，包括咗有一個播放掣啊，或者係一啲功能選項咧，都會喺呢一個 display 嘅左右兩邊嘅。而最後咧就會有一個嘅 volume 掣啦。volume 掣咧，因為佢有前級嘅功能，所以佢都可以用嚟校呢個大細聲啊，整整齊齊嘅設計嚟嘅。而機背嘅位置咧，我哋首先會見到咧一個 PO 嘅平衡插啊，就放咗喺機嘅一個右手邊啦。另外咧就會有個 RCA 嘅 PO 都會放喺一齊嘅。再隔離咧就會係一對嘅光纖同埋同軸嘅輸入同埋輸出都係並排放咗喺度噶啦。再隔離咧就會有一個嘅 HDMI 附設呢個 EARC 功能嘅一個端子啊。我嚟俾你插翻電視嘅，仲可以食埋 EARC 喎。頻寬就會再寬闊啲啦。再隔離咧就會係一個嘅 ground 嘅一個信號啊。ground 呢一個點玩法 Hugo？ground 其實佢有lift 啦，或者係 chassis 即係機殼嘅做法啦。其實佢 default 咧佢會擺咗喺 lift 嘅。理論上就係如果你係聽聲咧，如果你聽到個冚聲，我覺得你兩個 switch 下睇下邊個個效果好啲咯。再隔離呢一度咧就會係一個 USB audio 嘅插位，亦都有佢獨立嘅底俾大家做選項嘅。隔離咧就係一個 network 嘅插頭啦。USB 插頭啦，最邊呢度咧就係一個 IEC，而上方呢度咧就會有3條嘅天線咧，就攞嚟放翻呢一個無線接駁啊。中間位置就會有一個出街 in 出街 out 嘅，我嚟咧就撻着翻咧其他唔同廠嘅一啲機嘅開關啊。隔離我哋會見到一對橙色嘅插位啊，呢個係叫 control bus 啊。呢個功能咧其實就係愛嚟駁翻咧，即係佢其他同廠嘅機咧，如果冇呢個功能咧，你經過呢一個 control bus 嘅接駁咧，你就可以用埋 StreamMagic 去控制埋佢，呢個都幾貼心啊！講完呢一個 EXN 嘅100之後，就梗係要嚟到呢個 EXA18啦，呢一部合併式擴音機。其實呢個設計咧都係 EX 系列咁樣啦，就係左右兩邊銀色，中間一個類似 display 嘅東西。不過咧，因為 EXA 咧本身就冇呢個 LCD 嘅顯示嘅，所以咧其實呢個面板咧都係只係放一啲資訊同埋一啲即係信號燈仔咁樣。Power 掣就會喺左手邊啦，另外隔離就會有一個6.3mm 嘅耳機輸出，跟住咧就隔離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嘅 volume 掣啦。而中間呢一度咧就好工整地啊。左手邊咧就會係一個 analog 嘅 input 輸入，
嘅選擇，右手邊就係 digital， 咁啊中間咧就係一啲控制嘅功能啊，咁啊非常之平衡嘅一個外觀設計啊。而呢一個 EXA100嘅機背咧，我哋見到佢分開兩層嘅，上邊咧就係數碼嘢，下邊咧就係 analog 嘢啊。先講數碼嘢個 part 先。兩個嘅光纖嘅輸入喺呢個位置啦，咁跟住之後咧就會係一個嘅同軸輸入啦，跟住隔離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USB DAC 嘅輸入，亦都係啦，可以咧就獨立校埋個底嘅。咁隔離呢一個咧就係個藍牙嘅天線啦，再隔離呢一個咧就係 HDMI， 亦都係支援呢個 EARC 功能啊。咁下邊嗰度啦，咁下邊咧就 A 字就為之 analog 啦，咁 A1 呢一個咧就有啲特別啦，因為咧佢可以玩埋平衡。或者 RCA 咧就玩埋呢個 AV bypass 嘅，你見到咧下邊呢個位咧就會有一個 pick part 掣可以俾你拍翻咧，係咪撻着呢一個 AV bypass 功能嘅？咁佢仲好貼心喎，而家咧就攞個膠板仔咧就封住咗，咁咧大家咧就做好咗嗰個設定之後咧就封翻埋佢，咁就唔會唔小心咧就撳錯嘢啊嘛，係咪？咁跟住就會一紮嘅 analog 嘅 input 啦，就2、3、4都會喺度嘅，咁跟住仲有一對 RCA PL 啦，同埋最尾咧就會有一個subwoofer嘅 output 嘅。咁啊，另外咧就喇叭組方面咧就會有 A、B 兩組，咁可以俾大家咧駁兩對喇叭。咁究竟可唔可以玩by M 咧？咁我哋一陣間都可以試下嚇。跟住落去呢個喇叭插上邊咧，亦都會有一個 ground 嘅一個獨立設定啊，可以 set 翻你嗰個底線究竟點樣走嘅。跟住就兩個嘅 trigger 嘅 in out 啦，同埋咧一對嘅 control bus， 有埋個 IEC 插頭可以俾大家揾埋換線。咁啊係咁多啦。嗱呢部 EXA 咧，我覺得佢機頂嘅設計非常之醒目啊。咁本身中間就會有啲位俾大家我嚟做散熱噶嘛，而佢中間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就做翻一塊梗板，一個工字形嘅設計。咁因為好多機箱咧，其實咧佢最主要咧個震動就會喺板嘅中間，咁所以咧佢呢個設計咧就會可以減低嗰個震動啦。咁另外咧，我見到咧機入邊咧個環牛嘅設計咧都幾新穎喎。之前 Cambridge Audio 啲機好似都唔係咁 set 㗎。咁我哋咧就開咗呢一部 EXA100嘅機箱，咁啊見到咧佢都係一個左右平衡好大塊嘅 heatsink咧，就擺咗喺左右角一邊嘅，中間咧就會喺一個環牛位置啦。咁啊而前方咧就會見到有好多粒嘅一個電容啊。後邊呢個咧就係一啲 PCB board，就包括咗有 analog digital 嘅，咁呢個設計都幾講究，尤其是呢一個嘅平衡設計啦，通常係啲發燒機先會嘅。上面好大隻字寫住 Made by Musicians 1968，咁呢個1968其實係咩嚟嘅咧？1968年就係佢哋 P40嘅誕生，而 P40咧就係喺音響界咧就第一部用上呢一個環牛咧就放落去擴音機嘅一個型號啊，咁所以咧就都係寫翻落嚟咧，讓大家去知道啊。冇錯，咁我覺得佢最主打會係低順噪啦，跟住低磁流啦。咁啊呢啲都非常重要啊！喺個環牛嚟講，咁啊跟住下邊咧就會見到有8支嘅一個電容啊，咁啊每一支咧就4700 mAh，加埋咧就37600 mAh嘅。喺發燒級嚟講咧，過萬 mAh都係基本㗎啦。咁佢去到3萬零 mAh，仲有8支嚟去做分擔咧。喺嗰個順噪反應同埋咧呢一個嘅質量上邊咧，喺嗰個變化上邊就會做得更加好同埋更加舒服啦。咁咧機嘅後方咧，我哋見到有幾塊唔同嘅 PCB 啊，其實入邊都係用上咗4層嘅設計啊。咁啊好處咧就係入邊可以佈局嘅線路可以做得更加短啊，令到咧呢一個聲音可以更加準確，減少干擾㗎。好啦，機箱啊同大家分享到咁上下啦喎，咁啊跟住落嚟，梗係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套西裝嘅技術規格，跟住就進入邊度啊？實試環節啦。呢一部 Cambridge Audio 嘅 EXA100係一部合併式嘅解碼擴音機嚟嘅，搭載 ES9018K2M 啊，同埋呢一個 Zebra 32嘅 DAC 解碼，用上呢一個 HM 系列同級嘅降噪技術同埋呢個功率晶體管啊，每聲道可以提供100W AB 類嘅輸出㗎，亦都可以同時接駁2組喇叭㗎噃，提供呢一個光纖同軸 USB DAC。亦都提供呢一個無線藍牙 aptX HD 嘅接駁㗎，咁亦都咧支援呢個 AV bypass 嘅順口級模式㗎噃。而呢一部 EXA100嘅零售價咧就係17800蚊嘅。另外呢一部 Cambridge Audio 嘅 EXN100咧就係一部前級解碼功能嘅串流音樂播放器嚟嘅，支援第4代嘅 StreamMagic 播放技術，來自呢個 ESS ES9028Q2M Sabra 32bit reference 嘅一個 DAC 解碼，提供最高32bit 768kHz 同埋 DSD 512嘅解碼㗎噃，加入埋呢個日本嘅 Nishimbo 嘅 Op-Amp 啊，提升呢個聲場嘅清晰度同埋分離度嘅，更加設有純前級模式，方便同呢個 EXA100咧就做個接駁㗎噃，支援呢個 Spotify Connect、Tidal Connect、Room Ready 同埋網絡電台等等嘅服務嘅，亦都有呢個 HDMI、EARC 啦、USB-A 嘅接駁同埋呢個 USB DAC 功能㗎噃。
藍牙方面咧支援呢個 aptX HD， 並且提供呢個 WiFi 實時網絡嘅接駁，支援呢一個 Google Home、AirPlay 同埋呢個 Multi Room 播放嘅。零售價方面咧就係14,800蚊嘅。What happened to liberty? What's going to take us home? So the sound of the birds taking off scared you last. Right to leave, right to use their wings to fly. 離去吧，我不飛奔抱住它。啱咧，我哋就聽完幾首歌啊，咁啊，我哋嘅接駁方法咧就係先由呢一部 EXN100就 balance 咧就駁上去呢一部 EXA100度啊，咁跟住之後咧就再喇叭線駁去我哋一對嘅坐地喇叭，Cap 嘅 R7 Meta， 咁嚟去播放嘅，咁我哋用翻 Stream Magic 入邊咧就有個 Tidal lock in 咗啦，跟住就經過佢嚟去播歌嘅。試完之後咧，咁啊 Hugo 話好有驚喜嘅，咁想同大家分享下，你分享先啦。咁我覺得呢套 EX 西裝咧，真係有機會挑戰到好似 Edge 啊，即係佢嘅大佬嘅地位。因為我覺得其實科技咧都係講緊音響樣嘢咧，even Two Channel 都好啦，都算係有新買新啦。因為頭先出到嚟嘅聲底，即係配合今日嘅依套嘅 setting 咧，即係包括呢個CAF 嘅喇叭啦，我覺得佢喺推嗰個大動態嗰陣時嗰種鬆容感咧，我係完全預計唔到佢依個身價嘅一個規格可以出到種聲底咯。咁其實頭先我哋都聽咗3首歌咯，咁啊包括就係 Liberty 啦，跟住其次就係 Burst 啦，跟住最尾咧就係嗰首眼睛不能抹眼淚啊，咁就古巨基嘅一首經典嘅曲目啦。咁我發現其實3首歌其實俾我最即係深刻地方嘅嗰種空氣感，同埋嗰種嘅空間定位咧，即係 even 講緊其實我哋今日個 source 都係串流啦。咁理論上其實串流咧毛躁感應該會多，咁但係我覺得喺而家當下呢個 setting 出到嚟嗰種感覺係相當之滑溜，兼且個音場闊得嚟咧，嗰種嘅鬆容感，我覺得都幾 surprise， 同埋喺冇乜點樣煲機嘅狀態下咧，都可以有呢種效果，我覺得都係一種驚喜。係啦，咁啊頭先咧講啊，佢播3首歌嘅驚喜咧，喺空氣感上邊咧，我都係完全認同嘅。咁尤其是咧有啲歌咧一開聲咧，你會感覺到咦，好似好少聽到呢一種咁樣嘅感覺，係嗰個立體感咁鮮明。尤其是咧就古巨基嗰首《眼睛不能抹眼淚》咧，一開頭咪有啲吉他聲嘅。嗱，老實講呢首歌咧。我聽過好多唔同嘅組合咧，唔係話聽到一個好 high res 嘅感覺嘅，唔係話一個好清脆嘅吉他聲，但係竟然喺呢一套機上邊咧，可以俾到一個好清脆嘅吉他聲喺我左手邊嘅喇叭彈完一陣之後咧，先一齊一對喇叭出嚟，而且佢一對喇叭出嚟嗰陣時咧，嗰個離傷感咧，我覺得係真係有驚喜喎。因為好似佢咁講，我哋係完全未煲機過，啱啱開完箱就即刻聽嘅狀態之下，佢都可以有呢一種嘅清晰度同埋呢個仔細度同埋呢個乾淨嘅程度咧，我覺得係正。同埋咧，佢乾淨得嚟咧，佢係個低頻量咧係唔會唔會走漏喎，亦都話冇交行貨喎，佢都可以即係慢慢咁樣一陣咁樣滲出嚟喎。咁當然啦，我哋頭先聽嘅歌都唔係話一啲好大動態，唔係好爆機嘅歌啊。咁但係喺呢啲狀態之下咧，你都會聽到咧喺我哋呢個正常嘅音壓底下，其實佢係控制力上邊咧，控制呢一對嘅坐地喇叭，佢都可以做到呢一個吸含舒舒服服，而且佢個價位都係4萬蚊樓下啫喎，咁都真係幾驚喜啊！咁啊，呢個 Stream Magic 入邊去播咧，就固之然係正啦。咁不過而家我哋就試埋咧，經過呢個電話嘅 AirPlay 就直接啡首歌落去，又會係咩效果啊？世界太過親熱，無法改變，我盡力下串。其實我討厭本家，但像師奶般吵架有益嗎？啱
啱咧我哋就用咗呢一個 iPad 同埋呢個 iPhone 16 Pro Max 咧，就經過呢個 AirPlay 喺翻 Tidal 聽歌嘅，特登唔用呢一個 Tidal Connect。咁啊，你講先啦，試咗幾首歌我哋。如果同呢個原生嘅 Stream Magic 嘅 app 去比咧，我覺得個聲音感覺上會係硬身啲嘅，跟住可能個三頻個比例，我覺得可能會低頻會稍多咗少少。咁但係整體嚟講，嗰個清晰度啊，或者個音場其實都廣闊嘅。咁但係嗰種嘅 analog 嘅感覺就我覺得冇 Stream Magic 咁開心。係啦，咁我都覺得喺 AirPlay 上邊咧，其實佢嗰個聲音嘅低頻咧量，我覺得會相對比較大少少。咁喺嗰個空間感上邊咧，雖然都有嘅，咁但係就唔會有咁清澈嘅感覺咯。咁佢除咗係喺 Tidal 上面試 AirPlay 之外咧，我亦都喺我自己手機就揾 KKBox 嚟去 AirPlay 射過去嘅，因為 KKBox 咧除非玩 Roon 啦，如果唔係嘅話都好難咧可以直接喺部機度 play 到啊。咁啊幾首咧一啲簡單嘅即係啲廣東歌咧，咁其實基本上都唔係話特別好聲嘅本身個錄音。咁喺佢呢一個嘅演繹上邊咧，我可以講就正常發揮咯，但係就唔算話係一個靚聲，亦都唔係話一個好 detail 嘅一個效果啊。咁啊當然啦，我揾啲好聲少少嘅曲目嚟去聽，咁就會比較好啲嘅。咁但係頭先我選擇咗即係 Lolly Talk 嘅《靈魂奇遇記》啦，咁同埋黎明嘅《72變》。咁啊呢兩首歌咧，其實基本上都真係好普通廣東歌嘅。咁但係好彩啊，起碼咧喺人聲嘅演繹上面咧，佢都唔算係有呢啲咩古靈精怪嘢嘅。唯獨是都係嗰句啦，用 AirPlay 去播咧，嗰個低頻量會相對比較多少少。咁所以咧，如果大家用 AirPlay 去播嘅時候咧，可能咧你會揾翻對書架喇叭嚟去接駁嘅時候，用 AirPlay 聽落可能會舒服啲啊。咁啊呢一部EXA100咧，其實都算係一個幾多樣嘅玩法，而且個價位真係相當便宜啊！萬零蚊就可以俾你玩埋呢一 part 嘢，咁我覺得都幾正嘅。我其實覺得呢部機咧，即係其實呢個 EX 系列咧，嗰個多樣性咧，或者係嗰個叫做 user friendly 嗰個程度咧，即係如果以一個叫做初燒啦，或者係諗住升級嘅玩家嚟講咧，我覺得嗰個可以玩個潛力會係比即係盲目啦，佢夾硬去追頂級嘅系列嚟講，會更加多 potential 咯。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咧，即係貴為佢呢一個 Cambridge Audio 嘅系列入邊嘅二佬咧，其實佢算係交咗功課，亦都係交咗功課有突㗎啦。咁以佢呢啲咁嘅價位咧，其實如果你話再去上到去一線歐洲品牌，老實講呢啲價位根本就唔係嘢嚟嘅。呢一套嘅 EX 嘅西裝咧，喺串流同埋呢一個合併式擴音機上邊咧，其實個配搭恰到好處嘅。咁出嚟嗰個聲音個分離度固之然夠高啦。咁而本身咧部機咧喺嗰個用料上邊咧，亦都講究嘅。咁啊雖然咧佢係 Cambridge Audio 嘅二佬啊，但係價錢咧一啲都唔離地啊。咁喺呢個價位就已經可以咧出到呢一個聲音，亦都可以有呢個做工，亦都係一部唔太大部、容易入屋嘅一部合併式擴音機同埋串流機咧，我覺得都係正嘅。咁當然啦，部串流機仲可以做埋前級。如果你話你玩主動式喇叭，其實亦都可以一部 Streamer 跟住之後就駁對主動式喇叭就已經可以聽到歌㗎啦。都可以講話係一個非常之方便嘅玩法啊！串流嘅 app 啦 ，Stream Magic 啦，咁其實已經去到呢一個第4代啊！咁喺嗰個操控上邊啊，同埋個穩定性，我覺得都非常之好嘅。頭先我哋除咗有試過佢自己入邊嘅內置 Tidal 個 login 之外咧，就試過 Tidal 入邊嘅 AirPlay 啦，亦都試過 Chromecast 啦。其實咧都係可以咧就暢順連接到嘅。咁當然佢亦都可以玩埋藍牙、其他 Roon 啊之類嘅東西啊。咁變咗咧，如果大家喺由學你話齋由初燒至到中燒至到開始想發燒嘅話咧，呢部機咧基本上想玩嘅嘢都可以俾你玩到啊！最尾覺得最 surprise 嘅地方就係譬如話講嗰部 M 啦，EXA100啦，其實你見到佢同CX 系列嘅 M 其實嗰個價錢其實唔係差好遠，唔係 double 唔係 triple，咁但係你見到嗰個用料啦、做工啦，甚至係嗰隻牛咧嗰個 design 其實成個設計都係一個幾翻天覆地嘅一個感覺。咁呢部分嚟講咧，我覺得如果真係話想升級嘅話，咁呢部機都係一個幾唔錯嘅一個 potential 嘅一個選擇啦。冇錯啦。好啦，咁啊今日咧小室同埋 Hugo 咧就喺度同大家咧就實施咗呢一套 EX 嘅 series 嘅一個西裝啊。咁啊當然冇逐步試，咁啊但係咧有啲功能都可能咧就會遺漏咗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有啲咩想試嘅話咧，就即管去各大嘅門市啊 Cambridge Audio 嘅認可一個嘅門店咧，就去試一試呢套機究竟啱唔啱你心水啦。今日咧我哋評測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要點啊？記得俾 like 嘅 comment 嘅 share，咁啊同埋記得要訂閱我哋頻道啦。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